41蚊一 K 俾你，41，即係一箱就400，係啊，一箱就係一箱10 K 就係411，但係我嗰個包裝咧，我有少少特別，我就2個西柚，2裝多2個西柚，其實我有2個西柚，即係一，係啦，然之後再揾個大個裝揾埋落去，係啦，然之後。但係裏面嘅細粒裏面嘅話咧，再有膠紙裝住呢個。我越嚟就大家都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做法咧，其實好天係我哋即係自己整出嚟要咁樣包裝嘅啫。行家裏面都係兩紮，然之後紮埋一齊嘅啫，大家加大嘅算。我哋就揾3個箱，我哋確保啲貨咧就好少用算，出嚟嘅效果就好靚。係，所以我哋都驗證唔係呢方面，所以你報我嗰個 OK 嘅，41蚊就6成貨。我3蚊包埋你，咁我買一份。走就走嘅喎，我制。咁我同埋我嗰日我都同阿孫生傾過，阿孫係啊，都傾多2句咁啊，即係你哋咁樣慢慢嚟都即係有穩陣一個有生產，穩陣啲咯，你關照住就真啦，講真。都拍幾時？